有冇試過同另一半講一句好普通嘅說話，對方嘅反應完全出乎你意料？例如你係一個女仔，有一日同男朋友講，你而家好少陪我啊，你只係想表達最近好悶，想多啲二人世界。但男朋友即刻反駁，我哋上個月咪去咗旅行咯，上個星期仲去食自助餐，你唔記得咗啦？你聽完更加嬲，覺得佢完全唔明白你。又或者你係一個男仔，有一日心情唔好，太太就問你，你冇事啊嘛？你話冇事，我 OK 啊。但太太就唔相信，繼續追問，你越解釋就越煩，最後忍唔住話，都話冇事咯，你唔好煩住晒啦。呢兩個場景其實都係同一個問題，男女所講嘅語言根本唔一樣。大家好，我係 KK 師傅，我係 IG 經營愛情玄學諮詢服務，我會喺呢個 channel 同大家一齊讀愛情生命書，結合我嘅玄學經驗，幫大家喺書中學到嘅實戰技巧，再應用喺自己感情度。星期一至五朝頭早8點鐘，我都準時喺度陪你。今集我哋繼續講男人來自火星，女人來自金星，去到第5個 chapter， 男女所講嘅語言完全都唔一樣。作者阿莊話，男人同女人嘅語言模式根本唔一樣。男人用語言嚟傳達信息，表達事實，佢哋所講嘅說話好直接，字面意思係咩就係咩意思。男人唔習慣用誇張嘅詞語，因為喺火星嘅文化入邊，說話要好準確，要有效率，要有重點。女人用語言表達感受，宣泄情緒，佢哋好中意用誇張嘅詞語，好似從來、永遠、每次、所有人。但呢啲詞語唔係字面嘅意思，而係用嚟強調感受嘅強烈程度。呢一個差異係無數情侶嘅爭吵根源。作者喺書入邊舉咗一個金星語言詞典，教男人點樣理解女人嘅說話。我哋就嚟睇下幾個最常見嘅例子。第一個例子，放假成日都留喺屋企，男人聽到呢一句會即時列舉上一次出去嘅日期嚟反駁，但女人真正想表達嘅係，我最近覺得好悶啊，我想多啲二人世界，我希望你可以重視多啲我嘅感受。同一句說話，男人聽到嘅係一個事實陳述，需要被糾正；女人講嘅係一個情感表達，需要被回應。男人一糾正，女人就覺得自己被否定。第二個例子，女人話屋企啲家務都係我做晒，男人聽到佢話我從來都唔做家務，於是反駁，唔係喎，上個星期啲碗係我洗嘅喎。女人真正想表達嘅係我好攰啊，好需要你幫手，希望你多啲主動分擔家務。第三個例子，所有男人都係咁，男人聽到佢話全世界男人都係咁，呢一個明顯係誇張咗。女人真正想表達嘅係，我覺得呢個情況好普遍，我唔係唯一一個有呢一種感受嘅人。第四個例子，你都從來冇關心過我，唔愛我。男人聽到會覺得佢話我唔愛你，呢一個係一個好嚴重嘅指控。女人真正想表達嘅係，我而家好需要你嘅關心，我覺得被忽略，我需要你多啲陪伴。作者話，男人學識嘅唔係用字面意思去理解女人嘅說話，而係要問自己佢背後嘅感受係咩，真正嘅需要係咩。好，講完女人嘅語言，我哋就嚟講下男人嘅語言。男人嘅語言對女人嚟講都係一個謎。最經典嘅例子係男人嘅我冇事。當男人話冇事，女人通常都會擔心佢明明有事，係咪唔信任我？於是不停追問。但作者話，男人嘅冇事真正嘅意思係我有能力自己搞得掂，我唔需要揾人幫手，相信我，支持我就 OK。呢一個係火星文化嘅核心，向人求助對男人嚟講係一種軟弱。女人聽到冇事就會以金星嘅方式去理解，如果我有事，我一定會話俾朋友知。佢話冇事，但明顯有事，即係唔信任我。呢一個誤解令女人不停追問，男人越嚟越煩躁，最後演變成爭吵。正確嘅做法係女人要學識相信男人嘅冇事。如果男人真正有事，佢準備好嘅時候，自然會開口。你嘅信任係對佢最大嘅支持。除咗冇事，仲有另一種常見嘅男人語言，就係沉默。當男人沉默唔講嘢，女人通常都解讀為佢係咪嬲我啊？係咪感情出現問題啊？但男人嘅沉默好多時只係代表佢嘅思考，需要時間整理思路。作者話，男人喺思考嘅時間，佢嘅全副心機精力都放喺個問題度，唔係唔愛你，只係暫時 offline。等佢諗完，佢自然會 online。講完語言嘅差別，我哋就嚟講點樣令溝通更加有效。作者提出咗幾個實用嘅方法。第一，男人要學識先聆聽後解決。當女人傾訴，男人嘅本能係即刻解決問題，但女人傾訴係唔需要你解決問題，
只係需要你聆聽同被理解。聆聽係最好嘅解決方案。第二，女人要學識先感受後講需求。好多時候，女人嘅傾訴係一堆情緒混雜埋一齊。作者建議，女人可以喺傾訴之前先話俾男人知，我唔係需要你解決問題，我只係想你聽我講。呢一句說話可以幫男人切換到聆聽模式。以上呢兩個方法都喺上一集詳細講咗，想知更多可以聽翻第二集。第三，雙方都要學識暫停確認。當你覺得對方嘅說話令你困惑，可以先停一停問，你係咪想話？又或者你而家最需要嘅係咩？呢一個確認動作可以避免咗好多誤會。作者話，男人中意先諗清楚再開口，女人中意邊講邊諗。男人開口之前，通常喺個腦入邊已經整理好思路，所以說話通常簡短有重點。但女人通常係透過說話嚟整理自己思路，傾訴嘅過程中先慢慢發現自己嘅真正需求同感受。所以女人嘅說話可能會跳嚟跳去，可能會講好多細節，可能突然轉換話題。男人聽到呢一種說話方式會覺得好混亂，但女人根本唔係要你揾重點，佢需要你陪佢一齊整理思路。所以男人要學識放棄揾重點嘅衝動，學識跟住女人嘅節奏，陪佢一齊走。講到呢度，我哋加插少少八字嘅知識。喺八字命理入邊有一種星神叫做傷官，傷官旺盛嘅人語言能力特別強，思維跳躍，說話生動，情感豐富，好中意用誇張嘅說話表達自己。如果你身邊有一個女仔講嘢經常用從來、永遠、所有人，佢嘅八字入邊好大機會係雙官星比較旺。了解到呢一點，男人就唔好再對號入座，明白佢背後所講嘢嘅模式。相反，一個男仔八字比肩劫財好重嘅話，即係佢個性比較獨立自我，說話簡潔直接，唔習慣表達情感。呢一種男仔好容易被女仔覺得佢唔關心我，但其實佢只係唔擅長用語言表達愛，佢嘅愛可能透過行動表現出嚟。所以了解對方嘅八字，可以幫你更有效理解對方嘅溝通模式。總結呢一集，男女說話嘅方式根本係唔一樣嘅。女人用語言表達感受，好中意用誇張嘅詞語；男人用語言傳遞信息，說話直接。男人要學識唔好用字面嘅意思去理解女人，要問自己佢背後嘅感受係乜嘢。女人要相信男人嘅冇事，唔好不停追問。雙方都要學識先聆聽，再揾出解決方法。下一集我哋會探討書入邊兩個經典嘅理論：橡筋理論同波浪理論。男人有時就好似條橡筋咁，時鬆時緊，而女人嘅情緒就成日起伏不動，好似波浪咁。呢兩個理論可以解答到好多情侶嘅問題。如果你聽到呢度，發現自己同另一半成日因為溝通誤解而嘈交，或者覺得對方根本唔明白你，歡迎嚟 IG 揾 KK 師傅做一個奇門遁甲諮詢，睇睇你哋嘅感情格局如何，同埋點樣可以改善溝通模式。我係 KK 師傅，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